好啦，終於咧，我哋今日咧就出咗伊甸園啦，離開咗第3章咁而家去到第4章啦喎。咁今次咧就考下大家啦，真係睇你睇唔睇得翻第3章嘅劇本係啦，喺第4章再重現咯喎，但係用咗另外一個形式嘅，咁睇下你睇下眼力咯喎。好啦，咁就提一提大家啦。上一次咧就我講就係即係基督咧就好似個護照咁樣噶，咁咧就去到個關口嗰度咧，啲人就惡屎噔噔就問你依樣問你嗰樣咁你即係睇你 pass 唔 pass 啊嘛。咁個心好驚噶咁其實係某個程度上係一個自我檢查如果你冇做錯事，你驚乜嘢咧？咁但係即係有邊個敢講話自己冇犯過錯㗎？係咪咁所以咧，去到見到啲官嗰時候咧，梗係腳震㗎嘛。係啦，呢個咧就係嗰把即係火焰嘅劍嘅一種即係比較具體啲嘅形容俾大家聽，就係點解啲人返唔到伊甸園嘅咧？就係因為嗰把劍啊嘛咁而基督咧，其實一路都喺身邊只要你話我跟住基督，咁咧個關員就俾你過噶咯喎。呢一種我哋叫赦罪嘅平安係啦，就係咁樣而嚟嘅。因為我知道自己做得唔啱但係我願意跟基督係啦，走以後嘅路嘅時候，咁就平安咯喎。係啦，咁雖然我哋知道自己係做得唔夠好嘅又唔好話自己衰人但係起碼如果你話用上帝嘅標準要做到係佢嘅兒女，即係老實講，邊個講得上話係上帝嘅兒女個個都即係有啲缺失噶啦。咁所以跟住基督走咧，呢個就係上帝嘅心意咯喎。OK， 好啦，咁咧提咗啦呢個就係上一次即係嗰個重點啦。好啦喎，第3章就即係講咗都唔知都唔記得多次啦，5-6次係嘛？因為實在裏邊嘅細節我想講得清楚啲，因為咧呢個劇本咧不斷重複尤其是喺第4章咁睇一睇大家聽清楚，睇下你睇唔睇得到個劇本重現咯喎。咁如果你睇得到佢重現咧，真係恭喜你啦因為咧你一樣會發現同一個劇本喺你屋企重現，或者喺你工作重現，或者呢個就算你買菜嗰度都會重現嘅喎咁所以咧十分有用好，咁咧今日咧嘅經文咧就係第4章嘅1至16節，咁好快讀俾大家聽咯洗耳恭聽佢話咧有一日咧嗰個人那人就同妻子夏娃就同房，咁夏娃就懷孕啦，咁生咗嗰個人就係得嘅意思便說耶和華使我得了一個男子又生了嗰個人嘅兄弟亞伯係牧羊嘅，嗰個人咧係種地嘅。咁有一日咧，嗰個人咧就攞住地出產嘅供物就獻給耶和華。咁亞伯咧亦都將羊群中頭生同埋羊嘅肥脂油獻上。咁耶和華看中了亞伯同佢嘅供物，只是看不中嗰個人同他的供物啫。咁嗰個人咧就大大地發怒咯，變了面色咁耶和華就對嗰個人說：喂，你為什麼發怒你為什麼變了面色咧？咁樣你若行得好，豈不蒙悅納你若行得不好嘅罪就伏在門前他必戀慕你你卻要制服他。嗰個人咧就同佢個弟兄亞伯說話，兩人就正在田間嗰個人咧就起來打他嘅弟兄亞伯，他把他殺了耶和華就對住嗰個人話：喂，你個弟兄亞伯喺邊度咁樣佢又話：我唔知我豈是看守我弟兄嘅咩
係嘛？咁啊耶和華說：你做了什麼事咧？嚇咁啊！你嘅弟兄嘅血啊，有聲音從地裏啊向我哀告喎。咁啊，地開了口，從你手裏啊接受你弟兄嘅血。咁啊，現在啊，你必從這地受詛咒啊！咁啊，你種地咧，地不再給你效力，你必流離飄蕩在地上。咁啊，嗰個人咧對耶和華說啦：咁啊，我的刑罰啊太重啦，啊，過於我能所擔當的啊！你如今啊趕逐我離開這地啊，以致不見你嘅面，我必流離浪蕩在地上啊！凡見我嘅必殺我。咁啊，耶和華對他說：凡殺嗰個人嘅啊，必遭報7倍。咁啊，耶和華就給嗰個人立咗一個記號啊，免得人啊見到他就殺他。咁啊，於是咧就嗰個人就離開了耶和華嘅面喎，去往在伊甸園東邊羅得之地。好啦，咁呢個故事就讀完啦。咁啊，真係陰公啊！咁啊〜啊，即係呢個世界嘅第一個家庭啊，佢啲仔女啊，哦，原來一個殺咗另外一個，哇，殺人犯添啊！而家，哇，係咪好厲害咧？啊，即係沉淪得咁快，係咪？好咯，咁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第3章嘅劇本重現咧？嚇，好，咁啊，好快咁同大家睇一睇啦嚇。咁啊，其實夏娃咧嚇，點解佢會改嗰個名叫做該隱啊？就係得嘅意思啊嘛，佢話得了一個男子夏娃就以為呢個就係救佢哋出生天嗰個，但係我講過咧係1000年之後啊，點會咁快啊？而且仲唔係佢生嗰個仲係殺人犯嚟添，哎呀，真係該會啊，即係家門不幸啊嚇，有個生咗咁嘅仔，咁所以咧即係其實。人啊，即係當佢第一代父母係咁啊，第二代啊都即係沉淪啦。咁啊，講到該隱同亞伯兩個亞伯就牧羊嘅，該隱咧就種地嘅噃咁呢個咪就係管理大地嘅啦嘛，係嘛？咁咧就話要獻供物俾耶和華，係啦。嗱，咁就其實你睇得出咧，就係第二代雖然第一代遠離神啦嚇，咁第二代咧，其實佢哋連個心都係知道有上帝嘅噃。咁佢發現，喂，好明顯又唔係我嘅努力咁你放啲嘢會慢慢生翻出嚟嘅咁好明顯係即係佢哋明白係創造主創造物然後得出嚟嘅結果。咁佢攞翻啲由你而嚟嘅俾翻啲你啦咁樣，即係嗰個嗰就叫做奉獻嘅心咁人哋對你好，咁你對翻人好咁嘅意思啦好簡單。咁就但係佢哋兩個供物有少少唔一樣咁喺第3節嗰度佢就話攞啲地嘅出產咁咪俾耶和華咁但係亞伯咁即係佢係種羊即係牧羊噶啦，咁拎隻羊頭生嘅仲係啲油脂油就獻上俾耶和華。咁其實兩個都差唔多啫咁但係其實你留心一樣嘢，即係經文都有表達出嚟。其實亞伯係特登揾啲頭生嘅，咁唔係隨隨便便揾嘅，佢係揾最好嘅獻俾耶和華。但係即係換言之，該隱咧，其實佢都係做樣嘅啫。見到細佬咁做，就自己跟住做啦咁樣。咁咧就呢個妙啦。咁耶和華就睇中咗亞伯嗰啲，就睇唔中該隱。咁咁睇中係咩意思咧咁其實應該我冇估錯咧，就係亞伯佢牧羊生養眾多，即係發達啦，可以話講得即係俗語啲發達。咁但係另外一個眾咧就種到即係烏哩馬查咁樣即係發嘅都發唔大咁樣咁就咁該隱咧就妒忌啦，係啦。咁其實即係用呢個比較具體啲咁樣講啦，點樣為之睇中咧咁點解佢會變面嘅咧冇嘢咧，一睇就知，哇！你咁成功，我唔夠咁成功，咁就妒忌另外一個咯噃。耶和華咧有一句説話係喺佢未犯罪之前咧，耶和華已經
講咗呢個説話提佢噶咯喎，就咩咧？佢話罪咧就要伏喺門前噶，他必戀慕你喎，但係咧你要制服他，係啦。咁嘅意思即係咩咧？即係話，即係其實嗰個引誘已經嚟噶啦。如果你唔制服佢嘅話咧，就調翻轉頭佢制服你啦。咁啊上次我提過啦，夏娃戀慕丈夫，嗰個戀慕即係控制咁嘅意思，係啦。你唔控制你嘅情緒，你嘅即係罪，即係個引誘嘅話咧，就調翻轉頭佢控制翻你啦。咁就即係好慘啦！到最後真係兩兄相殘，咁就阿伯就俾佢嘅大佬就鋸咗。咁咁耶和華就問：喂，你細佬喺邊啊？上帝係點會唔知㗎？但係佢答咩啊？佢話佢唔知喎。好明顯係大話啦，似唔似佢老豆老母啊？推卸責任係啦。咁有上邊嗰個，下邊嗰個都係跟住嘅喎。好啦，咁就話有聲音即係嚟到去哀求，咁就咁個咩聲音咧？啲血嚟唔曉講嘢噶，咁其實呢度咧係間接講緊就係阿伯嘅靈魂即係回到上帝度，好慘咁樣，係啦，好咯，咁就講到上次講過啦，上帝都冇直接即係話，喂，你點解殺咗你細佬？上帝冇咁講喎，佢問你細佬喺邊啊？咁點解佢又問佢細佬喺邊咧？咁又係啦，上帝俾個機會你認錯啦，但係佢冇啊，除咗冇，佢又要講大話，係嘛？好啦，咁上帝唔係罰佢，而係嗰個你殺咗人之後嘅現實個責任你要負啦。咁負咩責任咧？佢話個地就受詛咒要種地就不再效力所以咧你就必流離浪蕩在地上。呢一個流離浪蕩在地上咧係嗰個後果你要離開，即係離家出走啦，真係冇辦法，因為你再留喺度，你連分分鐘連亞當夏娃都有危險咯，係啦。咁所以咧，佢種地係種唔到嘢嘅，咁變咗咧，佢就不斷要流離浪蕩啦。你留心咯上帝同佢講嘅現實咧，佢要面對現實，佢就係叫流離飄蕩在地上。呢個係唔係罰佢呢個係現實嚟嘅。咁另外就係嗰個人就講到話，你罰得我太重啦咁就即係你驅逐我離開就不至以致不見你嘅面，而我必流離飄蕩。其實佢流離飄蕩嘅原因就係因為佢見唔到上帝嘅面。見唔到上帝嘅面，其實嘅意思即係話我再聽唔到你嘅聲音，係啦。我再冇辦法跟住上帝。人一冇咗上帝咧，即係冇咗個靈性就流離飄蕩，即係話做人冇咗宗旨即係見到乜就做乜，冇咗個靈性咁所以咧，其實調翻轉頭講，唔係上帝趕你出街，因為你已經失咗方向，越走越遠，係啦，唔係上帝特登趕你，係你自己失咗方向走咗去OK， 因為佢再見唔到上帝嘅面嘛。後邊嗰個就有意思啦。凡遇見我嘅就必殺我。喂，上帝都冇話到呢個係現實，但係呢個係殺人犯嘅心理狀態，因為你殺人嘛，你就會覺得人都會用同一個理由去殺翻我，咁所以咧呢個係該隱嘅更嚴重嘅效果啦。雖然上帝冇話要揾人殺佢上帝亦都唔想人殺人嘅咁所以喺呢度咧就佢自己罰自己咯上帝呢個就唔係上帝罰佢啦，呢個就係佢自己罰自己咯。好啦，咁耶和華後邊講嗰句咧就話，凡殺該隱嘅就必遭報7倍咁咧就仲要同佢立個記號添。你留心一樣嘢咧，其實好似係為該隱，好似保護該隱咁樣。其實真正嘅意思係咩咧？就係話
即係你做咗啲即係咁惡毒嘅嘢，你將人殺死係咪啊？其實係所有做呢種即係殺人啊、謀殺又好咩都好啦，都會遭報7倍。而呢個7倍應該加埋嗰個記號啦要講埋就係咪佢即係俾咗即係佢俾咗個即係即係嗰啲古靈精怪嘅嘢印咗喺度你係殺人犯咁樣喺你個頭度，所以人哋見到你唔敢殺你咧，梗係唔係呢個意思啦？佢呢個意思係咩咧？即係話佢已經驚人哋殺佢啦嘛。嗱，我就冇即係鋸過人啦，我唔知道嗰個psychology 係點。但係如果你真係殺過人嘅話，我懷疑應該就係你個人係好恐慌驚人哋都會走嚟殺你。咁呢一種，而且唔係淨止覺得一個人會殺你，你會覺得好多人7個人一人即係每個人都好似個個都想殺你咁樣。咁所以其實呢個遭報咧，其實報翻去喺自己身上。咁人哋見到哇，乜你鋸咗人，原來有咁嘅反效果㗎？哎呀，唔好啦，係啦，即係等人有個警惕，就係唔好隨隨便便即係其實唔應該添啦就即係殺人啊嘛。OK， 咁所以咧，其實呢個記號係真係一個殺人犯嘅記號啦咁之後因為佢話離開耶和華嘅面然後就去咗伊甸園嘅東邊，係啦，就同佢爹哋媽咪一模一樣。亞當夏娃又係去咗伊甸園嘅東邊，因為佢哋離開咗耶和華嘅面即係重新講多次，唔係上帝特登掟佢出街，而係因為佢失咗方向而自己離開上帝。好啦，嗱，咁就第4章咁同你行過一次睇咗啦咁你都睇得到啦，成個第3章嘅劇本重現而且佢嘅下一代仲更加離譜，直頭係即係將人都殺埋。咁所以你見到成個即係家族嘅衰敗咧，一路咁樣向下走啦，係啦。咁呢個就係聖經嘅開始，或者你話創世紀嘅開始，人嘅墮落就係咁樣墮落落嚟嘅咯。其實成個劇本咧，好簡單咁同大家講一講啦就係第一係有引誘嘅。嗱，個引誘喺邊度咧？其實個心咧，其實係人咧個心咧，其實係有啲唔係好好嘅諗法，但係平時佢係唔會發錯嘅到引誘嚟啦，係啦，咁樣咧就會導致到下一個就沉淪係啦，就好似夏娃咁樣。咁個引誘佢原本即係你話佢裏邊嘅罪性係咩咧？係妒忌啦，right 咁其實人好多人都妒忌噶啦見到人即係拎住啲靚嘢咁覺得自己冇，咁就即係妒忌人咁樣。咁而到有引誘嚟啦，但係上次講過啦，我哋唔可以阻止雀仔喺頭上飛過，但係你可以阻止佢喺頭起巢，就係呢個意思啦。我哋就一定係有呢啲引誘噶啦，咁但係你千祈唔好俾佢起巢即係唔好俾即係不斷沉淪喺度諗住妒忌，去到一個地方咧冇辦法啦，就犯罪咯咁通常犯罪咧都仲未係即係致死原因嘅致死原因就係當上帝問佢嗰時候，你認唔認咯？咁而嗰個人同亞當同夏娃一模一樣，就係推卸責任今次就講大話啦咁最後咁你就要承擔犯罪嘅效果。其實你就算認咗罪咧，上帝都要你去承擔嗰個責任噶啦。但係多咗樣嘢，就係佢哋避開耶和華嘅面，而令到佢越行即係越走越遠呢個先至係佢致命嘅原因咁呢度第4章更加明顯講得清楚，就係佢要避開耶和華嘅面而離開嗰笪地方嘅，係啦。咁所以咧，因為佢失咗方向，上帝叫你轉左轉右，你又跟唔到，咁你咪迷失咯，係咪？咁呢個就係成個第3章嘅劇本咯。好啦，咁同我哋即係有啲咩關係咧即係好啦，呢個道理明咗咯咁點喺日常生活度應用咧？
就係你記住啊，我哋所謂嘅罪啊，譬如話呢個就係引誘，就係妒忌啦嚇。咁除咗妒忌，仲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大家都知㗎啦，即係七情六慾，我哋有好多啲唔係太好嘅罪性啦嚇，可以咁講。其實引申出嚟嘅嘢同呢個當然啦，呢個更加嚴重啦嚇，呢個直頭殺人。但係佢嘅反效果其實大家都明㗎啦嚇，嫖賭飲蕩吹係嘛，是但一犯睇下你中邊犯嘅啫。咁所以咧喺譬如話第4章呢一段嘅故事咧聖經其實好想話俾大家聽咧，就係父母對子女嗰個教養係number one 嚇，就係其實即係好短咁講啦，其實係以身作則咯嚇，即係淨係得個口教係 OK， 但係最好就身教係啦。咁啊，除咗係父母會影響我哋身邊嘅人會係咁，其實就算身邊嘅親戚朋友都係有一樣嘅嚇。即係如果你係上一代上一輩，或者係你係做人哋老師嘅嚇，你行差踏錯，後邊嗰個就跟住你行差踏錯噶咯喎，係啊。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就上帝即係更明顯嘅show到一樣嘢，就係流人血者㗎，人亦流其血，係啦。咁就但係呢個負面嘅，但係上帝好想我哋明白正面啲咧，就係咩咧？愛人如己，係啦。咁如果你代嗰個人當代入咗係你自己嘅話，你會點做咧？咁樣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即係奉勸大家即係如果我哋個心靈唔得清醒，係啦。原來第3章發生嘅事不斷喺身邊發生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警醒下，係啦。咁即係醒少少。如果發現有啲引誘嚟嗰陣時候，千祈唔好懷恨在心啊！即係饒恕佢就過啦。咁咧，上帝就會繼續祝福你。如果你懷恨在心，錯而再錯，到你真係犯錯嗰陣時候，自己亦都唔會認嘅差唔多都唔會認噶啦。咁就越走越遠咯。咁即係呢啲咁樣嘅破壞嘅事咧，不斷喺見到好多唔同嘅家庭社會而家就即係國與國打仗添啦。所以個仇恨咧係即係令人最沉淪嘅嚇。咁所以咧就願上帝嘅愛與同大家同在要盡量饒恕啦，饒恕唔到都要饒恕，係啦。因為我哋唔想將個恨留喺個心裏邊，係啦，放過佢。好，咁願主嘅祝福上帝嘅恩典同大家同在。好，下次再見，拜拜。